個太空衣個包皮嘅感覺咧做得好好，即係唔會太離譜，但係又啱啱好。哇！啲鞋底嗰啲細節都有做，前面嗰啲紅藍嗰啲連接器咧，全部係真係駁翻到喉管。好啦，終於咧好不容易就將啲太空衣裝備叫着晒上身啦。咁啊，少少瑕疵嗰啲唔講啦，即係比較難着啊，或者要小心啲啊嗰啲唔講啦。咁啊細節唔講啦。嗱，着起咗咧其實真係非常之靚仔嘅，因為要足足係戴3個頭套啦、內頭盔啦、外頭盔啦。而外頭盔咧係2重嘅，俾足你嘅一層啦，即係個係內盔嚟㗎。跟住外邊個透明啦，最後尾仲有反光呢邊嘅，即係防輻射。咁啊呢度睇到哇，真係仲要吉埋啲喉咧，全部即係吉上去嘅。咁啊，如果你中意咧玩，其實係好解壓、好減壓同埋好舒服嘅一個過程嚟嘅。咁當然你嫌麻煩嘅朋友咧，咁你覺得好麻煩啦嚇。咁啊手套啊、太空鞋啊都要係重新着過上去㗎。太空鞋要注意下咧，其實就要係原本對鞋再着上去嘅，就唔係拆咗，係即係連鞋着鞋咁着嘅，就唔好拆咗出嚟，就冇需要嘅。手就要除啦。咁呢個太空手套係好靚嘅，有啲細節喺度。咁但係咧就要注意翻，其實佢有啲紋咧，即係上嗰個手真係要唔係好穩陣啊。咁但係如果你擺 pose 影下，其實幾開心噶啦。咁成隻砌起咧，即係唔會 out scale，成個比例係好靚，其實好舒服噶啦。我試下拎咗大盔出嚟。咁呢個就內盔啦。咁呢度佢戴咗係個內盔係戴得好準嘅啲位，即係佢個工程咧，唔好覺得加啲好少做硬嘢，其實佢啲工程都唔錯，好準嘅位，唔會令你好困擾嘅裝落嗰陣。嗱，咁另外個背囊咧係有天線裝埋上去嘅，即係2個登月用外太空嘅背囊都有天線裝上去嘅。有啲驚喜嘅咧就係我搣開咗件太空衣背脊少少，諗住睇下佢點樣孭個背囊啦。後邊原來裏邊仲有一層衫嘅，竟然真係。如果你話我自己揀啦，我梗係有啲偏心啦，即係中意1:6、1:12。我覺得呢個咧肯定，如果只係買得3件一年裏邊啊，我就一定會買呢一 set 㗎啦。因為無論係佢嘅細緻度啦、像真度啦、出嚟嘅效果啦、可換程度啦、比例啊、細節啦，即係罕有性都係絕對係好少揾到咁好㗎啦嚇。咁價錢我又唔記得啦，咁但係買晒3隻當然要成千蚊，肯定啊，唔使走得甩㗎啦。咁但係呢題材真係唔會再出，我都覺得。咁同埋咧，本身而家都大家可能訂嘅人未必多，或者係叫做現貨都唔會有人傳㗎啦。所以我相信呢個絕對係黑馬嚟嘅。第日如果要揾翻咧，係非常之困難。如果你見到，我都覺得提議你真係想係中意嘅，就真係冇錯過啦。有興趣買嘅朋友咧，可以去我哋樓下贊助商度 link 喺我哋個 text 度咧，即係文字度咧會有嘅。